係咯，咁樣啊，樣樣嘢都係錢啦，樣樣都咁計啦。咁啊，依家喺日本生活啦，真係唔係簡單㗎，所以咧，真係揾到份人工，屋租嗰啲米又咁計嗱，一包咁嘅米都已經2000，呢包米2000幾英㗎啦，係呢包米我唔係賣米廣告真係千萬唔好即係我話一包咁嘅米都2000幾英所以咧真係大家都啲米真係好計計得好犀利咁真係所以啲外國真係嚟玩嘅朋友真係要帶多啲日元過嚟先有得玩住宿啦、米啦、食啦，係樣樣都咁計所以就話喺日本住咁外國即係朋友嚟到玩嘅嚟到度住嘅嚟體驗下住嘅感覺啦。你租間民宿唔係平真係你唔好話我好平唔會平俾你依家係呢個水費、電費、煤氣費，真係冷氣費又咁計，點樣成本其實係好難成本根本真係好難做我真係我講真句，真係有人嚟我都唔敢接你嚟到嗰3-2個人我俾間大屋你住你喐一喐嗰啲水費電費咁犀利，嗰啲電費咁犀利，做埋都唔夠俾你敲一晚，又水又呢樣嗰樣，其實根本真係冇得做咩民宿真係真係好非常之唔係容易所以大家嚟到日本依家你唔好話我日元平根本就唔係平生活真係唔係簡單，啲菜啲物價計到真係真係大家都玩之餘咯。你話我要帶幾多錢嚟住？你真係要帶夠錢先好嚟住係你嚟打工嘅，咁真係要好好地要做好心理準備嚟留學都唔係平依家專門學校。